大家好，我係 Sammy。2024年呢，我朋友就策劃咗一個3日3夜嘅日本行山行程，行八岳連峰嘅其中一段啦。前幾集呢已經講咗大部分嘅行程啦，就由尾龍湖啦，就上到赤岳頂，然後呢就去到根石岳。因為之前呢突然好多嘢做啊，最後一集呢要搞到而家先有時間剪，先同追睇開嘅朋友講聲唔好意思先啊。呢一集咧係行程嘅最後一日，主要係講北白岳，景色咧係同之前係唔同嘅，會有樹林啊、苔蘚等等嘅景色啦。嗱，之前係一啲好壯闊嘅山景咧，今次係完全唔同嘅。事不宜遲，馬上去片。今日嘅路線呢，就大約行8.5公里嘅，咁啊會由根石岳啦，咁啊途經天九岳，然後再到中山，中間呢都會經過高見石一個地方，最後去到白駒池再離開，都係落斜為主啦，由2600幾米啦，咁啊慢慢落到去2100米左右嘅。咪以為落斜好輕鬆啊，今日嘅落斜呢，反而係我覺得呢幾日裏邊最難嘅一日啊！加上要講尾班巴士啦，我哋就會喺白駒池度搭巴士嘅。尾班巴士咧就係3點23分，唔可以遲喎，遲咗又要搭的士噶啦。咁所以行程都幾趕下噶。我哋第3日一早咧睇完日出，食完個早餐，7點鐘就正式出發啦。離開住宿根石岳山莊咧，馬上就登第一個頂根石岳啦。咁啊，因為尋晚住嗰間山莊咧，其實就喺山腳嘅，咁個頂未正式咧行上去嘅，而家正式登頂啦。咁啊，上山咧都係行呢啲碎石路啦，大約20分鐘左右就會到頂噶啦。根石岳頂啊，呢個真係，嗨！嗱，大家看下，唔係幾見到啲景色啊，上到嚟啱啱入咗霧。根石岳嘅高度咧就係2603米啦，喺度咧就可以望到我哋一陣要行嘅天九岳啦。後邊係天九岳，但係我就咁睇，好似有個馬鞍山，耶！天九岳咧就有分東天九同埋西天九啦，咁都係上完東天九先至會過西天九嘅。兩個山高度其實差唔多，都係2640米左右啦。所以遠睇落去咧，其實有啲似個馬鞍嘅，但係上去嘅路況都幾險要嘅喎。嗱，今日天氣咧就冇尋日咁好天啊，雲霧啊大咗嘅，但夾埋喺呢一個咧，好似懸崖嘅山勢咧，反而有少少撲朔迷離 feel 啊，感覺似唔似一啲咧武俠片嗰啲拍攝場地啊？其實根石岳山莊嚟到天九岳咧，距離只係1公里左右啦，因為有相影啊嘛，咁反而我哋係用咗差唔多1個鐘頭咧，先至到達呢度啊。大約8點鐘，我哋先至到達東天九嘅頂啊。因為東天九去西天九嘅路呢，其實係一段回頭路嚟嘅，一來一回連埋影相呢，其實要接近1個鐘頭嘅時間。咁我哋又好似上次喺阿彌陀岳咁樣啦，咁啊放低個大背囊呢，咁就喺東天九呢度再輕裝行過去西天九。咁雖然話過隔離啫，但係呢條路落去呢都幾斜下嘅。加上呢啲都係鬆散嘅碎石路啊，都係減輕負重，安全啲好嘅。我哋呢度呢，回望翻過去東天九嗰條路啊，真係幾斜噶。終於嚟到西天九嘅頂啦！嗱，雖然好多雲啊，但都叫仲有少少景色睇嘅。View from 西天九岳。喺度咧，仲見到我哋尋晚呢個住宿根石岳山莊喎。嗱，就咁睇咧，其實個住宿咧都真係幾險要下嘅。天九岳咧就係我哋今日行程最高點噶，影完相打完卡，好快我哋又翻轉頭攞翻個背囊繼續行程啦。咁啊要趕巴士啊嘛。
由冬天狗開始咧，大多數嘅路都係落山嘅路段啦。哇！不過咧都係一啲好大嘅石級啊，級級係咁落，因為啲石真係好高下，而且都幾岩巉㗎，所以其實想快都快唔到啊。但係要小心為上啊嘛，唔好咬柴啊！呢度啲石真係好大級，哇！級級都咁大。嘟嘟，但係呢度望出去有個靚景，越落咧就會見到越多嘅植被嘅，咁啊慢慢咧景觀咧就會由之前嘅高原景色啦，咁啊變咗咧一啲叢林嘅景色嘅。嗱，始終北白岳最出名嘅咧，其實就係苔蘚森林啊！嗱，海拔咧越嚟越低啦，綠色嘅植物咧就會越嚟越多噶啦，形態都好靚喎，就好似咧入咗一條自然教育徑咁樣啊！由冬天狗落山大約個半鐘左右咧，就到呢一段路咧最低點中山卡啦。呢度咧係幾個分叉路嘅接駁位嚟嘅喎。哇！今日咧突然間好熱鬧啊，好多人啊，大家聽到咧呢啲鈴聲咧係幾多啊？好多人啊呢度。嗱，就係我上集講過啦，日本人咧都會帶住咧啲紅鈴咧去驅熊噶。過咗中山卡，又要上山，上到100米左右就去中山啦。唔係大陸嘅中山，係日本嘅中山。其實往中山呢一段路呢，係好精彩嘅森林景色嚟㗎，唔單止有苔蘚睇喎，仲有好多菇啊！哇，啲菇真係咩形態都有啊！唔講咁多 ，Let's have a 菇 show！不過呢度咧最難搞咧就係好多泥啊！有時咧有啲人咧會鋪一啲木板喺條路度啦，咁會好行啲嘅。否則如果冇木板咧，就要好似咁樣過啦。初時我以為咧中山係一個山頂啦，有標高柱啦，但發現原來唔係喎。當我哋咧上到咧最高點嗰陣，都唔覺自己已經到咗頂嘅。原來個中山係一個樹林，跟住上完又落啦，係啊，都係呢啲石路。頭先石路上，而家石路落，係啦。中山唔會有標高柱咯。落翻少少，有一個叫中山展望台嘅，不過中山展望台就係咁嘅樣啦，乜都展望唔到。由中山繼續落咧，沿路都係呢啲咧又大級又跣嘅路咧，真係好跣噶。我自己咧都跌咗落地幾次啊！我最後咧都要出動咧行山杖去平衡翻個身體啊！我有位朋友仲慘啊，跣低跌落地嗰陣咧係雙膝跪地啊，痛到佢傻咗啊！嗱，唔好以為咧呢度咧淨係行一段好短啊，其實咧係咧一直持續行落去，行幾個鐘嘅，一直落到去接近我哋終點咧先至完結嘅，所以唔好話落山好易行啊！不過去到中間咧，我哋都有個休息位，叉叉電嘅，就係呢一間高建石小屋啦。呢一間山屋其中有一樣嘢最出名嘅咧，就係呢度嘅五色麵包啊！嗱，見到賣相都流晒口水啦。原先我哋咧就叫咗一盤嘅，諗住一人一個啊，點知咧最後大家都忍唔住啊，要叫多一盤啊。不過聽到隔離台話咧，好似通常啲人咧都係一人叫一盤嘅喎。嗱，五色麵包咧就有5隻味啦，就有綠茶啊、芝士啊、芝麻啊、朱古力啊同埋黃豆粉嘅。
因為咧係即叫即炸，每一個咧出嚟嗰陣咧都係熱辣辣嘅，外脆內軟。直落有少少似沙翁咁樣咯，鬆鬆軟軟咁樣，熱辣辣啊，好味啊，好味道啊！哇！再襯埋杯咖啡咧，真係最佳下午茶啊！如果唔係落山時咧，都食咗啲乾糧咧，我諗我幾位朋友咧都真係應該可以咧一人食一盤嘅。嗱，嚟高見石小屋咧，仲有一個著名景點要去嘅，就係喺隔離呢條小路上去啦。嗱，雖然都係大石啊，要手腳攀爬咁樣上去啊，有少少似喺香港咧爬呢個綠巢石林嘅感覺啊。不過沿路咧都有啲人做咗啲記號啊，嗰啲紅色圈圈咧，你沿住嗰啲圈圈行過去咧，咁就上到噶啦。咁大約5至10分鐘左右咧就到噶啦，大家就會覺得咧咁樣爬法係值得嘅。耶！哇，好難得呢度冇人啊，我一個人霸晒成個靚景啊！白區池，冇錯，呢度咧係可以遠望到白區池嘅，就係我哋今日嘅終點所在地啊！白區池咧就係被譽為日本最大嘅天然湖泊啦，附近咧就俾一片綠色嘅叢林啊、森林包圍住嘅，就咁望埋去嗱，絕對可以用乜乜之眼啊、乜乜之類啊、乜乜之鏡啊去形容呢個白區池嘅。由於距離終點白區池咧都仲有一段路啊，路況都好似頭先落山咁樣噶啦，唔容易行噶，所以咧都唔肯到留太耐，趕路為上啊嘛。其實我今次呢個3日3夜嘅百岳連峰行程咧，都算係中高階嘅路線嚟嘅。假如大家只係想輕輕鬆鬆咁樣，淨係行一段唔太辛苦嘅，嗱，絕對可以咧揀淨係行呢個白區池來回高見小屋呢一段嘅。我都見咧好多日本行山客咧，淨係嚟行呢一段嘅啫。因為咧呢一段咧就真係咧苔蘚咧好茂密嘅一段路嚟嘅，壯觀程度咧係可以媲美屋久島嘅苔蘚景色㗎。嗱，雖然呢一段路咧落山我都係覺得難行㗎啦，但係由高見石小屋落到去白區池搭車嘅地方咧，我度過啦，都只係大約行2公里左右啦，咁所以來回就大概4公里啦。咁啊高度爬升咧就係大約100米左右，應該咧就唔算話太難嘅啫。咁啊慢慢行，唔心急的話咧，其實應該好多人咧都可以應付到嘅。再唔係真係連呢一段路咧都唔想行的話咧，其實落到白區池咧，可以選擇唔行上山嘅，喺白區池嗰度咧就繞湖一圈，都可以參觀到咧嗰啲森林啊同埋苔蘚嘅景色噶啦。不過因為咧易行嘅關係咧，人就會特別多噶嘛。好似我哋落到去咧都撞到一個咧好熱情嘅日本婆婆行山團啊！由高見石小屋咧就行大概1個鐘頭左右啦，咁啊大約下午2點鐘，我哋終於嚟到白區池啦。咁啊呢度都有間山屋嘅，叫白區莊。咁啊見有時間啦，我哋又坐喺度嘆杯啡，食件棘，喺呢個咁靚嘅湖景隔離喎，冇理由咧就咁匆匆咁樣路過噶嘛。其實呢個湖真係好靚嘅，難得咧，我哋到達嗰陣咧又有個藍天喎，哇！影相咧一流啊！嗱，見到啲水都好清啊，好清楚望到啲水草啊，仲有隻超級大蜻蜓喺度喎。呢度就係白區池啦，係啊，好寧靜啊！由於趕路嘅關係啦，最後我哋咧都冇咧環湖一圈嘅，咁啊由白區莊咧行翻出去搭車嘅地方咧，其實都要半個鐘嘅。但係我哋對腳咧就唔使再受罪，唔使再受苦啦，因為行呢一段咧都係靚路啊，當局咧鋪晒啲咧好靚嘅木板噶啦，咁啊輕輕鬆鬆咁樣完成最後呢一段路啦。完成啦！3日2夜，搞掂！
呢度一出呢，其實就係停車場嚟㗎啦，咁所以呢，都有好多人呢真係專程揸車嚟呢度行山嘅。呢度仲有巴士呢搭返去茅野嘅，不過都幾多人搭車㗎。嗱，好彩我哋呢就早咗20分鐘到啦，咁啊排隊排得早，否則呢有機會係要企位嘅。咁啊始終呢，由白駒池出返茅野呢段路呢，車程係要超過1個鐘嘅。最後我哋4點半啊到達茅野啦，咁啊翻去我哋原先咧預訂好嘅酒店 pick up 翻個行李嘅，咁啊順便 check in 埋啦。最後少不得，梗係要豪食一餐，食燒肉慶功，賀賀佢啦！今次3日3夜嘅行程咧就真係好圓滿啊！雖然路程咧唔算係好長啊，我哋3日夾埋行30公里都冇嘅，但都見到咧好多唔同嘅景色啦，有高山啊，有森林啊，有湖泊啊，感恩仲有一個好天氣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有意安排一次日本行山之旅嘅，嗱，不妨參考下呢個行程啦。八岳連峰之旅咧就嚟到呢一度先啦，但係我自己嘅行程咧仲未完結㗎，因為咧我仲會同朋友咧就落去河口湖嗰度踩單車嘅。咁啊有興趣咧睇埋我河口湖踩單車嘅經歷的話咧，記住訂閱我呢個頻道啦。如果覺得我今次呢條影片有用嘅，幫到大家手設計行程嘅，就俾個 like 留言支持啦，甚至可以 share 俾朋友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